各位歡迎收睇《環球金融快線》，今晚繼續有我賴順明同黃 Sir、黃冠一齊主持節目㗎。黃 Sir 你好啊！你好 Emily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又會睇下美國樓市惡化咧，令人憂慮㗎。廣告之後翻嚟咧，我哋會睇下喺全球環保意識日漸增強底下，太陽能設備生產企業嘅前景一片光明，可唔可以成為投資者垂青嘅領域呢？呢個時候咧，先睇下美國最新公布嘅數字啦。美國公布咗10月份個人收入係按月上升0.2%，低過市場預測嘅0.4%，而個人支出咧同樣係上升0.2%㗎，咁亦都係低過市場預期嘅0.3%。另外啦，美國10月份嘅個人消費開支物價指數咧就係按月上升0.3%㗎，咁而核心 PCE 物價指數咧就係上升0.2%。跟住咧就睇下美股嘅最新表現啦。而家咧美國股市三大指數咧都係向好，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最新升92點，報13,404點；納斯達克指數升23點，報2691點；標準普爾500指數最新係升7點，報1477點。嗱，黃 Sir，我哋頭先咧就睇咗一系列嘅美國今日新公布嘅數據啊。咁另外咧，我哋都可以睇下咧，即係尋日同前日咧都公布咗一啲房屋方面嘅數字。其實咧做得唔係太理想嘅啫。嗱，咁我哋睇下數字方面啦。前日咧美國就公布咗二手樓嗰個銷售數字嘅，以年率計咧就係銷售咗497萬間，下跌咧係1.2%㗎。咁個數量做得唔好啦，樓價咧都做得唔係幾好啊，就係個中位數咧就係207800蚊美金㗎，咁咧就係跌咗5% 咁多。咁啊，二手樓咧做得唔係幾好啊，睇埋新屋銷售嗰個數字啊，咁新屋銷售咧就係尋日公布嘅。個數量嚟講咧就有728000間，咁呢個咧就係唯一一個上升嘅數字啊，升咗1.7%。而樓價嘅中位數咧就係217,800蚊啊美金嘅，咁啊跌咗成1.3%咁多，跌幅都幾顯著下。嗱，頭先我哋睇咗咁多個數字咧，淨係得嗰個新屋銷售嘅數量嚟講咧係上升嘅啫。點解呢個數字可以做得咁好咧？數咧就係做㗎嘛，係咪？數咧就即係你嗱，上一次咧10月份嗰9月份嗰個咧就係我哋公佈嘅時候，我哋做節目嘅時候咧就出嚟係77萬間，咁咧就 expect 咧10月份咧就75萬間，咁啊10月份75萬間咧出嚟咧原來得728000間，其實咧就少咗嘅。咁點解會變咗多咗咧？就因為咧9月嘅時候咧向下修訂咧，就由77萬間咧就變咗做716000間。嗰度咧少咗成5萬幾間，咁你用716000間嚟計咧，咁梗係好咗啦。但係如果你用77萬間嚟計咧，就渣咗嘅。咁其實8月咧，亦都係向下修訂到717000間嘅。嗱，咁呢個咁嘅數字咧，8月嘅717000間，9月嘅716000間，其實亦都少咗。咁啊，10月嘅728000間，好似係多咗。咁其實咧，之前嗰啲多嘅咧，就全部減翻轉頭。咁啊，啲人咧就覺得係好消息。咁啊，既然係好消息，咁啊當然要將個股票炒上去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二手樓亦都係，二手樓咧就本來咧就係呢個9月份咧就500萬按年嚇，500萬零呢個4萬間嘅，咁咧就去到呢個10月份咧就得翻497萬間啦，比呢個預期嘅500萬間係少咗。咁其實呢個數字咧就跌咗呢個1.2%，亦都係有數據以嚟咧跌得最多。咁啊，中位數我成日都講啦。喺呢個節目裏邊，我成日都講賣唔賣到樓，點樣情況都好，個樓價千祈唔好跌，係咪？因為個樓價一跌咧，就全世界嗰啲身家就萎縮嚇，即係好似我哋97年、98年嗰陣時嘅負資產咁樣嚇，幾慘啊啲人嚇。好啦，咁咧嗰個樓價咧就207800蚊二手樓，新屋咧就217,800蚊。好啦，唔好講二手樓，二手樓跌5%，亦都係歷史以嚟最低嘅。新屋跌13%，嚇，咁亦都咧係37年以嚟最低。咁你我哋睇到呢咁嘅樓嘅咁嘅價錢，係啲人可能滯後啫，黃 Sir 嚇，滯後咁，其實我哋喺呢度講咗咁耐，都
都啲樓價都唔係好㗎啦。你話滯後咪滯後咯。咁如果啲股票認為好嘅，咪繼續買啦嚇。咁啊，即係個樓價咧，的確係跌得幾多，即係新屋個數字咧跌咗成1成3咁多嘅樓價方面。咁除咗咧，即係睇到佢個銷售數量同埋樓價之外咧，呢啲就我哋通常一般用嚟睇個樓市情況嘅數據啦。咁啊，另外咧，我哋今日又講下咧銀行收樓嘅數字。嗱，點解我哋要講呢個數字咧？因為我哋都講過，即係美國人咧嗰個負債比率咧都幾高嚇。嗱，而家咧樓價有跌啦，咁有啲人咧即係賣埋層樓咧都唔夠還債嘅，咁可能咧就即係銀行咧就要收翻層樓啊。咁我哋又睇下咧強制收樓嘅數字啦。嗱，咁喺10月份咧，強制收樓咧就係有所增加嘅，咁就係強制收樓嘅就係有22萬間咧，同比咧增長差唔多1倍啊，增長咗9成4咁多。咁比起9月份咧都增長咗2%嘅。咁我哋又可以睇埋個強制收樓宗數方面啦。嗱，10月份咧就係強制收樓咧就有53,609宗，咁舊年同期咧得2萬零宗嘅啫。今年頭10個月咧就係有30萬9千幾宗啦。嗱，咁我哋咁樣睇嘅話咧，即係比起10月份嗰個強制收樓數字咧，比起舊年同期咧就增加咗成9成幾。咁係咪即係都係信貸收緊嘅其中一個後遺症嚟咧？係啊，唔係信貸收緊一個後遺症，其實咧就係話咧個樓價跌嘅後遺症。因為咧個樓價跌嘅時候咧，譬如我攞住嗰間樓，譬如係當頭先我哋所講嘅二手樓嘅20.78蚊，或者係新屋嘅21.78蚊都好啦。如果我買翻嚟個樓咧係少過呢個數嘅，咁咧因為美國咧好中意咧就228嘅，初頭嗰2年咧唔使乜嘢都唔使，你入去住得㗎啦。第二嗰2年咧你就係要供啲錢，咁啊最嬲尾嗰大嚿嘅咧要供嘅咧連本連息嘅咧就後邊嗰8年咁啊嚇，或者8年之後咧你又再續期咁啊可能供20年啊30年咁好啦。咁如果我係一個普通嘅一個市民，我又未擁有個樓嘅，咁一入去唔使錢，我梗係入去住啦。咁如果入去住嘅時候個樓升咧，我話將個樓再按完之後攞嚟使啦。咁如果樓跌到落去呢個20.78蚊以下嘅咧，我咪連埋人連埋 passport 咪一齊攞埋咪走咯，係嘛？咁啊，所以咧就出現咗咧。嗰啲咁樣嘅宗數就多咗，咁宗數多咗，變咗啲銀行就變咗銀主盤，啲銀行咧借俾你係按當時嘅價錢借俾你。咁如果樓價跌嘅時候，其實咧由我哋開始舊年9月10月，我喺呢度已經講咧，次按嘅問題啦，美國樓市嘅問題啦，美國樓價千祈唔好跌啦，即係講咗成年啦，咁卒之出現咗咁耐時間出現咁嘅問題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咧就係話啲美國嗰啲銀行。就算出現次按問題，就算出現撇帳問題，就算出現撥備嘅問題咧，其實咧1年前咧，我哋喺呢度已經講咗，其實已經唔係問題嘅問題嚟㗎嚇。咁我哋睇到咧，即係嗰個如果用頭先嗰啲數據嚟睇咧，樓市嗰個情況就幾差下。咁我哋又睇下咧，即係分區嗰個情況係點樣啊？嗱。其實嗰個強制收樓咧，最差嘅地區咧係內華達啦，每154間屋裏面咧就要收翻1間嘅啦。咁但係加州同佛羅里達咧都緊接住排喺第2同第3位啦，分別就係咧每258間同埋273間咧就要收翻1間啦。咁比起全國平均555間先至收翻1間個數字咧，即係都幾高下。嗱，加州同埋佛羅里達咧都係即係經濟都算幾好啦，喺美國嚟講，咁都係啲旅遊嘅熱點啦。點解佢哋嗰個數字都咁高咧？嚟緊嗰個數字係咪都係會做得咁差咧？嗱，其實咧就都唔係一個咩嘅令人驚訝嘅問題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啲樓價升得急嘅時候咧，梗係跌得急㗎啦嚇，即係咁唔同區份，好似香港唔同區份咁啫嘛。你升得急，梗係跌得急啦。咁當年97年嘅時候咧，呢個大埔嘅綠茵山莊賣到13000幾嘅時候，而家都未翻去嗰個 level 係嘛？咁你升得急，梗係跌得急啦。咁你好似內華達州啊、加州啲咁嘅熱點嚟㗎啦。佛羅里達州話喺近海啦，係咪啊？即係有好多咁嘅旅遊點，亦都係一個好點啦。咁你當然啦，升得急，啲價格升得高嘅時候咧，跌得慘嘅。咁其實咧有啲地區咧可能令人忽略嘅，我哋喺呢度都講過咧，就係譬如好似拉斯維加斯咁。咁其實佢都升得好急嘅。咁佢其實係全國咧，除咗呢個內華達啊、加州同埋佛羅里達咧，佢係排第4跌得急㗎啦。跟住仲有咧就係底特律，咁底特律跌得急冇得講，因為點佢嗰度好多汽車城。咁汽車城你都知道啦，GM 又唔掂啦，福特啊、Chrysler 嗰啲，汽車城唔掂，一裁員咧，嗰啲人咧唔好話冇得撈啦，屋都唔要啦，走人啦係嘛。咁跟住咧就